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就要開箱呢個 X 世代嘅抽抽包，佢有1號至到6號嘅，我哋而家就會開箱睇下，我抽到咩號？我今次就中咗呢個3號。而家我哋就開箱呢個陀螺，佢有呢個上蓋、固鎖同埋一個軸心，組裝完就係咁樣嘅。佢係一個右迴旋嘅陀螺。由於我而家冇一個 X 世代嘅盤，所以呢個陀螺嘅試射畫面就會喺後邊發布。佢呢個固鎖係755，然後呢個軸心係 FB 軸。今日嘅視頻就咁多，多謝大家嘅觀看，拜拜。